呢日咧約咗我媽去上環食 lunch， 我揀咗希利街嘅知正 Sushi Masa。知正咧之前喺香港仔都有過分店，我哋一家都食過㗎。呢度中午都有廚師發辦，呢個係我阿媽點嘅魚生當飯配熱烏冬，我就點咗天婦羅壽司熱烏冬嘅套餐。因為下午有單 job， 所以想食飽啲。我阿媽夾咗勁多吞拿魚蓉俾我啊，俾翻啲佢先。一啖 KO 嘅拖羅用軍艦。呢日係星期五嘅中午啦，所以我哋都有少少驚揾唔到位嘅。原來上環呢間分店係有2層㗎。食飽呢，我哋就行去中環嘅迪卡龍。之前喺網上訂咗件運動衫到店啦。上環真係越嚟越多韓式餐廳，拖住個篋喺中上環區行，其實有少少攰啊。好似未影相就已經消耗咗我嘅能量咁。而家有 lift 有電梯我都會搭，要錫住自己身體啊。喺等攞貨嘅期間呢，我阿媽就發現咗 Energy Bar。咁我就同佢解釋啦，呢個呢其實係營養含量相對高嘅零食。件衫就攞咗啦，不過個碼數好似又唔啱喎，又要再換啊。攞完衫，我哋就分道揚鑣。佢返屋企，我就去尖沙咀影相。去到嘅時候，餐廳未準備好，咁我就坐低等下啦。然後我就諗起好多年前我曾經坐喺呢個位同一個藝人做過訪問，佢當時呢就係開一間小食店嘅，不過而家佢都轉咗跑道啦。影完相之後呢，我就到附近嘅咖啡店執下相，我就嚟咗 Black Sugar。3點後呢，我係盡量唔會攝取咖啡因嘅，因為我怕會瞓唔着。所以呢，就點咗杯洋甘菊茶。我中意坐靠窗嘅位置，感覺開揚一點，人都精神啲。呢晚呢，就約咗小學同學趙 Sir 同埋 Monica 聚會。趙 Sir 揀咗佐敦一間印度餐廳，我會約趙 Sir， 我會約 Monica。但係3個人同框就好似好耐冇出現過。呢個係印度脆餅 Papadum。我哋點咗羊肉咖喱角 Samosa 做前菜。呢次係白羊座嘅 Monica 第一次食羊，應該感覺唔錯喎。我就揀咗尼泊爾蒸餃子 Momo。原來我都幾中意 Chicken Tikka 噶，夠晒乾身。Butter Chicken 大家應該都食過啦。呢個 Palak Paneer 呢，就係菠菜芝士咖喱，都係好啱配 naan 噶。我哋3個小學1年班就識噶啦，嗰陣成日去大家嘅屋企玩，係認識咗30年嘅朋友。我覺得所有關係都要經營，不過都要接受會因為生活方式嘅轉變，有時亦都會自然流失咗一啲關係。而家我嘅諗法係，因為時間有限，我只想將我嘅時間留俾重要嘅人，包括自己。最後我哋仲追加咗個 Chicken Biryani，有少少辣啊！多得趙 Sir 嘅推介，呢晚我哋都食得好開心啊！我同佢2個企埋一齊嗰陣，真係覺得自己特別矮。印度菜真係偏重口味，食完呢好口渴啊！我哋都想去買啲嘢飲。
Monica 就揀咗雪梨茶滋潤一下，我就例牌飲水。趙 Sir 應該有選擇困難症喎。再約啦，下班船係10點半，所以我就喺碼頭坐休息一下。呢個星期有啲攰啊，工作同心情上都有少少負荷。臨上船前遇到我嘅鄰居 Janice， 佢話前一晚通頂做嘢啊。雖然佢就住喺我對面，不過因為大家各有各忙，所以都真係好耐先會見一次面。返到南丫啦，每次落船呢，都有一種充電嘅感覺。最近我架單車俾人偷咗啊，有少少唔開心，因為我好鍾意由碼頭踩單車返屋企嗰段路。不過其實散步返去都有佢嘅樂趣。南丫島上面嘅狗呢，成日都自由出入餐廳同埋酒吧㗎，我覺得好有特色。榕樹灣大街短短一條路，有幾間熱鬧嘅酒吧變成靜靜嘅街道。我哋都準備休息啦。我係 Robin，下次再見。